解你咩都唔食嘅？你知唔知啲食物好高膽固醇㗎，好容易有心臟病㗎？吓，真係咁嚴重？咁真係快啲問下醫生喎。醫生啊，膽固醇過高係咪會對健康有嚴重影響㗎？其實膽固醇咧係脂肪嘅一種，係維持我哋身體機能一個重要嘅元素。但喺現今嘅社會咧，我哋嘅膽固醇咧係入多過出，所以造成咧好多人嘅壞膽固醇咧係積聚咗嘅，就直接咧就令到個心血管咧就損害嘅。其實研究指出喺香港嘅人口咧，大約咧有一半以上嘅人口咧膽固醇都偏高嘅，咁甚至有1成至2成咧個膽固醇嘅水平咧係達到呢個危險嘅階段添。醫生啊，我哋平時食少啲肉，飲少啲奶，保持身材纖瘦啲，咪冇咁易有膽固醇咯。其實呢一方面係唔正確嘅，好多人都誤解咗。好多人咧以為咧肥胖嘅人咧先會膽固醇高，其實冇錯，肥胖嘅人咧膽固醇咧比瘦嘅人咧平均嚟講係高啲，但係咧纖瘦嘅人咧膽固醇都可以好高嘅。喺食物嗰方面咧，好多人都有錯誤嘅理解，以為好多食物咧係冇膽固醇嘅。嗱，其實有啲食物好似海鮮類嘅食物，蝦啊、蟹啊同埋魷魚咧，含膽固醇都係好高嘅。咁至於其他嘅食物，有啲人就話不如我唔食肉啦，我唔飲奶啦，咁我膽固醇就會低喎。咁呢個觀念都唔係好啱嘅，因為身體嘅膽固醇咧有7成咧係由我哋個肝臟製造嘅。所以其實飲食均衡係好緊要嘅。如果我哋吸食太多飽和脂肪同埋反式嘅脂肪咧，佢就會令到我哋咧製造咧過量嘅壞膽固醇，同埋減少我哋嘅好膽固醇。所以我哋嘅食物除咗咧要減少食高膽固醇嘅食物之外咧，我哋都有一個均衡嘅飲食，係包括喺脂肪嘅分佈啊、鹽分啊同埋糖分嘅食物咧，作一個平衡。咁如果真係膽固醇過高，會對我哋身體有咩影響㗎？過高嘅壞膽固醇咧，會積聚喺血管嘅壁上邊，造成呢個粥樣硬化啦。咁跟住慢慢咧，血管咧就會收窄，最後咧血管咧甚至會閉塞添。如果發生喺心臟血管嗰度咧，就會造成呢個冠心病啦。重則咧會造成呢個急症嘅血管閉塞，而造成我哋所謂嘅心臟病。咁如果發生喺腦血管嗰方面咧，我哋咧個病人咧就會有呢個中風啦。但係如果係急症咧，就會造成呢個缺血症嘅中風。如果發生喺腎血管方面咧，我哋會造成呢個腎功能衰退啦，同埋慢性嘅腎病。其實周邊嘅血管，例如眼嘅血管啊，或者腳啊、手嘅血管咧，都會影響到嘅。所有呢啲併發症咧，最後咧會令到個病人咧個生存率咧都會減少嘅。所以我哋會需要咧及早醫治所有嘅併發症，同埋減低我哋嘅壞膽固醇。醫生啊，聽聞膽固醇有好同壞之分，究竟點分㗎？高密度膽固醇咧，即係好膽固醇，佢哋會帶走嗰啲壞膽固醇嘅，所以佢哋咧就會保護血管。至於呢個低密度嘅膽固醇，即係壞膽固醇啦，佢哋會積聚喺血管度嘅，所以咧佢哋長期嚟講會慢慢將血管咧硬化同埋堵塞嘅。正常嘅總膽固醇咧應該係低過5.2個 millimole per liter 嘅。咁正常嘅好膽固醇，即係高密度膽固醇咧，就應該係大過1。咁至於低密度嘅膽固醇或者係壞膽固醇咧，就應該喺正常人應該細過3嘅。咁膽固醇嘅水平高低係咪同心血管疾病所引致嘅死亡率有好大關係㗎？其實過高嘅膽固醇咧，係會令到呢個血管硬化同埋狹窄。咁就會造成呢個心臟病啊，同埋中風嘅。喺本港嚟講咧，心臟病同埋中風咧，加埋咧係呢個第2號嘅殺手，僅次於呢個癌症嘅。每一年咧，死於心臟嘅病人咧，就大約有6000人；至於死於中風嘅病人咧，就大約有3000人。哇！咁理想嘅壞膽固醇水平係幾多咧？其實根據呢個國際嘅指引咧，唔同類別嘅病人咧，係降膽固醇嘅要求係會唔同嘅。簡單啲嚟講咧，如果高風險嘅病人，例如咧患有心臟病啊，或者係有心臟病風險嘅糖尿病病人啊，或者係呢個慢性腎病嘅病人咧，我哋要求佢降低嘅壞膽固醇咧，
都比較要低嘅。我哋要求佢降低到細過1.8度。至於中風險嘅病人，即係例如患有高血壓啦，或者係高脂肪，或者係冇心臟風險嘅糖尿病嘅病人咧，我哋要求佢嘅壞膽固醇嘅度數咧係應該係要細過2.6度嘅。至於呢個正常嘅人咧，我哋要求嘅壞膽固醇嘅度數咧就係細過3度。醫生啊，咁邊啲人要特別注意自己嘅膽固醇水平㗎？根據呢個國際嘅指引咧，如果係患有呢個糖尿病嘅人啦，或者慢性疾病嘅人啦，例如呢個慢性嘅腎病啊，同埋曾經中過風或者係有心臟嘅病人，例如曾經試過通波仔嘅病人咧，我哋對於佢嘅膽固醇咧，尤其是壞膽固醇咧，係要求咧係要降得比較低嘅。如果呢類病人發現到膽固醇過高嘅話，應該點醫咧？我哋要同病人講，佢哋要調教自己生活嘅習慣，例如咧，我哋喺呢個食物方面咧要留意多啲啦，同埋要多做啲運動。如果咁樣咧都唔可以降低佢嘅膽固醇咧，咁我哋咧就開始要俾呢個藥物幫助呢個病人咧就降低佢哋嘅膽固醇嘅。咁醫生啊，如果調節咗生活習慣都冇效，係咪就要食藥㗎啦？當然間我哋要徵詢呢個醫生嘅意見啦，因為唔係每一個人都需要食膽固醇藥嘅。咁仲有呢個降膽固醇嘅藥咧，唔係隻隻都一樣嘅。咁雖然間好多膽固醇藥咧都會降低膽固醇，但係咧我哋應該要揀一啲咧係有呢個臨床醫學證明咧係對膽固醇係有效嘅藥啦。同一時間，除咗降低膽固醇之外咧，我哋亦都要減啲藥咧係會減低我哋嘅心血管病，同埋咧會減低呢個病人嘅死亡率嘅藥先至係最好嘅。另外，我哋都要注意藥物嘅安全性，所以我哋揀藥嚟講咧，應該揀一啲咧比較少副作用嘅降膽固醇藥。咁食咗膽固醇藥之後咧，其實咧你一定要咧繼續俾醫生跟進。好多嘅病人咧食下咧就會停咗，因為佢覺得自己咧好似冇嘢喎。其實咧個膽固醇咧停咗啲藥物咧，好多時咧都會升翻嘅，所以咧係會慢慢咁繼續對你嘅血管咧造成呢個破壞。所以咧記住啦，如果你食緊膽固醇藥咧，要繼續俾醫生跟進，同埋繼續保持均衡嘅飲食。